大家睇住啦，呢個咧就喺廣東茶樓非常之受歡迎嘅馬拉糕啦。原來做法咧係咁簡單嘅，全程咧隻手都唔使掂啊，用筷子攪兩攪咧咁就搞掂啦。整出嚟咧又鬆又軟，蛋香味濃郁。俾心機睇完呢個視頻，我相信咧個個都學得識嘅。我哋先準備一個乾淨冇油冇水嘅大碗，再打翻7隻雞蛋入去，將佢攪散攪勻之後咧，再加翻200克嘅紅糖同埋200克嘅溫水。將啲紅糖全部搞到完全溶晒之後咧，再加翻7克嘅酵母入去。呢度我哋要記得啦，因為入邊糖嘅比例咧係比較高嘅，所以我哋揀酵母嘅時候咧，一定要揀啲高活性內高糖嘅酵母先至得嘅。跟住將呢啲食材咧全部將佢攪勻。下邊呢一步咧就好關鍵啦，馬拉糕整得成唔成功咧，關鍵係在於點樣調呢個粉漿。我今日用嘅呢個咧係馬拉糕專用粉，20幾年老牌子嘅啦，由細食到大嘅。用佢整出嚟嘅馬拉糕咧，蛋香味十分之濃郁，食起身咧又鬆又軟，基本上咧就唔會失敗噶啦。出邊好多茶樓咧都係用緊佢嘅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中意食馬拉糕嘅都可以去試一試。喺碗入邊直接倒一包呢個馬拉糕專用粉入去，我哋要順住一個方向去攪，咁樣啲粉漿咧就攪得勻一啲嘅。攪勻之後咧，記得幫佢過一次篩，咁樣啲口感咧食起身就更加之細膩啦。跟住我哋封翻個保鮮膜，等佢放喺啲暖粒粒嘅地方咧，醒發佢30-40分鐘。醒發好之後咧，我哋仲要加翻殼粟米油入去，一邊加一邊去攪，將入邊嘅氣泡咧全部幫佢攪出嚟。呢一步咧攪得越充分嘅話咧，蒸出嚟嘅糕咧就越綿密嘅。睇到呢度記唔住嘅話咧，可以點個小紅心關注收藏起身，下次想食唔識整嘅時候咧都可以睇得翻嘅。跟住我哋準備一個蒸籠，喺個盤底咧記得墊翻張油紙啦。我哋再將啲麵糊倒晒入去，大概倒個5到6分滿咧就差唔多啦。因為佢蒸嘅時候咧會漲起身嘅，再輕輕咁幫佢震兩下，將入邊嗰啲大氣泡咧震出嚟。呢度我哋要記得啦，我哋一定要等水滾咗之後咧再放上去蒸，全程咧要用大火蒸佢35分鐘左右。如果你用凍水去蒸嘅話咧，時間就好難控制啦，蒸出嚟嘅馬拉糕咧可能就冇咁蓬鬆噶啦。時間到啦，我哋打開個睇睇，嗱又掂咗啦，真係簡單到止唔住。按照呢個方法蒸出嚟嘅馬拉糕咧，特別鬆軟嘅，甜度又啱啱好，食多2嚿咧都唔覺得滯。學識嘅朋友仔咧，記得收藏起身試一試啦。最後咧，唔好唔記得點翻個讚，加翻個關注啦。